打我嘅 YOD 廢話突發，今日咧補充翻咧點解要食人肉咧 ？OK， 即係為咗係變咗黃標嘅時候咧，依日落嚟可能就改咗做食牛肉乾啦，咁咪取代嘅。好，首先咧一如以往咧，我就縮細我自己先啦，咁啊易啲去。咁其實咧今日嘅資料咧，其實都係拋磚引玉多嘅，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如果你真係要係好詳細咁去解釋點解要食牛肉乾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嘅解法嘅，我就盡量咧喺我所知嘅領域啦，拋磚引玉，然後你可以自己做 fact check 嘅。咁當然啦，我哋講到呢個題目嘅時候，就係因為而家咧，可能你喺 X.com 你都會見到好多相啊、片啊。 They're eating babies, man. Like that's Do you think so that you think is real? So well, yeah. Not only that, I think that there's sacrifices going on every day in Los Angeles. High-level musicians, let's say, high-level female musician is like killing chickens every day, doing sacrifices. Like high level. Well, I don't want to say. I don't want to say names because I don't want to get sued, and I don't want to be dead either. What does it rhyme like? Here's the purchase order. I go. Okay. I start. Was Schicksal ist das Schicksal. Aber lebt es! You know they eat babies. That is not bullshit. It's true. So it's not just the dogs and the cats, not just the pets. It's not just the dogs and the cats. They're full-on vampires. ¡Comieron humanos! Yo no estaba enterada de nada. Que había, o sea, de los asesinatos sí, pero que habían comido humanos. ¡Humanos! But then after, as I said, we kill babies, we drink their blood, we eat them. But then after, so the social services who are in it. And social services work hand in hand to sacrifice children. At the end of the party. So my dad kills babies and he eats. 當然啦，我哋講到呢個題目嘅時候，就係因為而家咧，可能你喺 X.com 你都會見到好多相啊、片啊。咁如果你話文件嚟講咧，我哋可以去到司法部嗰個 search engine 啦。好，第一，我自己嘅心噏嘅過程裏邊咧，好味嚇，好味係堅嘅，尤其是可能你訪問一啲嘅食人族嘅時候咧。咁我都費事喺資料 fact check 啦，咁你可以自己睇嘅，即係都聽過睇過話，即係當嗰啲譬如亞馬遜雨林一啲部落咧，佢哋即係互相攻擊嘅時候咧，佢有時一食咧，有時係中意食人哋嘅春袋先，我唔知點解。唯一解釋係咩咧？譬如我都見過咧，幾隻獅子圍隻野豬嘅陰公，哇！見到佢就慘啦，真係，即係你即刻咗都冇事啊！依家唔係咁啊，生勾勾係咁俾啲獅子分屍。咁啲獅子最中意食係咩咧？就係食內臟夠腍，同埋一咬咧又係咬佢個春袋，好慘，見到都痛。咁所以其實咧，佢對某一啲嘅可能食人族嚟講啦，某一啲可能未開發嘅民族，甚至我調翻轉講係，我信退化論本身人咧個文明唔係咁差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可能你經歷過一啲大災難之後，變咗退化論去退化咗，可能唔見咗文字，可能遺失咗文字，遺失咗文化去到茹毛飲血、弱肉強食嘅階段，好恐怖嘅。咁所以我哋會有睇到。有時啲未開發嘅民族，佢哋仍然保持一個食人嘅習慣啦，又或者咧出自一啲政治運動啦，一個民奪嘅時候咧，喺個階段咧亦都有啲食人者啦，唔單止食肝，有食肉，唔係嗰時咧即係缺乏嘢食喎，佢係出於仇恨嘅。咁當然你饑荒嘅時候咧，人食人咧呢啲都屢見不鮮嘅。咁但係咧，我而家想講個 case 就係咧一個話好味咧。即係有一個記者去到個地方去拜訪訪問嘅時候，問佢係煮好食啊，可能係水滾啦，定用烤即係慢慢煎或者燒好食啊？咁個食過個人乾嗰個受訪者咧，佢真係認真諗一諗，
然後就答烤好食，香好多。你水煮咧腥味，Oh my god！咁又同一時間咧，都講翻，你可以 search 啊，嗰個叫武夷縣啊，武可夷縣有人食人慘劇，咁佢嗰個出於咧係憤恨啊、憤怒嘅。咁有啲係點慘法咧？尤其是一個重點中學，你即係當嗰個係名校啦，校長或者老師咧，俾人哋食咗陰公，咁啊帶到去河邊湯啦，好似湯豬咁湯啦，攞咗個乾啦。咁校長最慘嘅，校長即係俾嗰啲唔同嘅學生啦嚇，即係好似 sashimi 咁樣啦。然後咧，個見證人就話喺學校有唔同嘅火頭啊，但係好似 BBQ 咁樣嘅陰公。咁最後咧，邊個係幫佢執屍咧？就係一啲嘅老師，即係幸免於難，幸免咧冇被學生圍剿嘅老師就去做執屍啦。咁佢哋嗰個嘅見證就話咧，校長其實咧都即係剩翻棚骨啦，即係批到陰公。咁所以咧，第一個原因好食，第二個原因仇恨好恐怖啊！即係你點解要恨嗰個人咧？恨到咁嘅地步，好奇怪。但係某一個層面咧，你而家睇翻咧佢哋所謂話反法西斯嗰啲反 ICE 嗰啲嘅左傾人士咧，有時佢無端白事係好大嘅憤怒啊、怨恨啊、踢爛個警察嘅車尾燈啊、攞車撞警察啊嗰啲咧，其實都係會佢個仇恨真係無緣無故嘅喎，佢自己攞諗出嚟、幻想出嚟。人哋警察明明係有法律嘅理據去驅逐呢啲咧犯嚴重性罪行啊、販毒嘅非法入境者啊嘛。咁但係佢哋就幻想到咧，嗰班警察喺度捉緊啲良家婦女走啊，捉啲細路仔走啊，好奇怪。佢哋嗰個恨係無緣無故，有時人嘅恨係可以去到咁樣啊。所以第一個原因佢講咗啦，係好味嘅，有啲人覺得。第二個原因仇恨。咁第三個原因咧，講翻愛潑斯蛋案啦。咁有啲嘅 email 爆料咧，咁我自己嘗試去揾嘅時候都難揾翻嘅嚇。即係佢明明咁樣講嗰啲字眼係冇嘅，好少嘅嚇。可能真係得嗰封，暫時啦。依家讀到嘅就係嗰封啦。頭先我講咗啦，你每日可能要讀8000封，咁你一年先睇得晒嚇，你就要認真睇喎。咁好啦，咁有一啲嘅片啊，或者一啲嘅解密嘅 email 咧，咁有可能嗰個嘅推敲就係咧一個入會嘅儀式嚟嘅。入會儀式簡單舉一個例，你可能會明嘅，即係好似食神咁計咧。阿周星馳咪叫阿谷德超屙督屎嚟睇下啦，睇下屙督屎嚟睇下先講。谷德超點做啊？好啊，冇問題。咁即刻咧就咬住卷紙巾啦，除褲踎落地啊，屙出嚟啊嘛。咁又周成好啦，俾個機會你上位啦，咁樣。類似係咁啦，即係要求你做啲好唔合理啊，係超越常理啊，你都願意絕對順服嘅時候咧，你就咁就有資格可以跨過嗰個門檻，係做佢哋嗰個嘅馬房嘅馬啦。類似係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入會嘅儀式嚟嘅。咁有時咧，我睇網上有啲嘅訪問咧有一個歐洲嘅銀行家，佢都話佢有一次入會儀式就係要佢咁樣去殺小朋友同埋食人肉。我都講咁白。咁佢拒絕我唔知點解拒絕到，又可以生存到啦。咁但係就佢話咧，以後都冇運行啦，升職嘅機會冇佢份啦。咁所以原來咧，呢一個原來都係一個嘅，你當係一個 benchmark 啦呢個評核嚟嘅你要過咗呢個評核你過咗呢個要求，你先可以入到去個圈裏邊嘅。如果唔係，你一世都入唔到嘅。所以你冇完成呢個儀式嘅時候，即係冇呢個 approval 咯咁你當每一次你參與咗呢個儀式嘅時候咧，其實好明顯你都係一個撒旦嘅一份子啦。即係唔論你係咪真心信也好，定係真心拜撒旦也好，總之你參與咗個儀式，佢都有一個痛腳去控制你啊嘛。同埋網上咧都要 fact check 㗎咁呢個 fact check 係你自己責任啦。無論 Lady Gaga 啦、Bob Dylan 咧，佢哋都話咧，佢哋係同魔鬼有一個 deal 嘅，先有今日呢個地位。咁 Taylor Swift 咧就係當有人做見證嘅時候咧，講到上帝咧，佢就擰頭，咁樣即係佢意思即係差唔多做乜講上帝咧咁樣嚇。麥當娜嗰啲都係有呢種嘅暗示啦嚇。咁坦白講，如果你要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咧，好似好多個名人都要同魔鬼做 deal 咁樣先得。咁呢個魔鬼梗係形象化嘅，真係個魔鬼嘅代表啊！你見到佢同佢握手啊，定係話佢哋即係默默地同嗰個靈界靈體接觸咧？咁就唔知啦。但係你起碼睇到佢哋個動機同埋態度咧，都好 welcome 呢一個嘅 higher being 嘅
咁但係某程度咧，呢一個嘅 mindset 咧，可能都係一脈相承嘅喎。即係其實你去得嗰個位咧，其實都要人哋崩錢俾你咯。即係不論呢一個係一個組織崩錢俾你啊，一個國家崩錢俾你啊，定係一個邪教組織崩錢俾你啊。如果你唔肯入呢個門檻咧，你一世都冇運行啊。咁最後點解要食咧？可能俾你一種人上人嘅感覺。有時候點解你要食嗰啲魚蝦蟹？我係覺得我哋係高級嘅物種，我哋高級過去，我哋有智慧、高智慧啊。咁所以咧，佢係低智慧過我哋咧，我哋就可以食佢啦。即係俾我哋一種係優越感啦，我哋係天選啦，我哋更加叻，我係人上人。所以你咁樣食嘅時候咧，你係有一種優越感㗎嚇。咁呢個咧，因為第四個原因。咁有時有啲原因可以 combine 嘅。你入會儀式，一來試你膽啦，二來試你夠唔夠爽，夠唔夠聽話啦，願唔願意做佢哋一員啦嚇。咁你一樣人上人嘅感覺嚇。咁更恐怖嗰啲相就係咧，話喺細路仔細細個就咁樣培養佢哋嘅時候，即係嚇死人。佢唔識分善惡咁細路仔嘅時候，當係由細細個嘅時候開始食慣嘅時候，佢大個會點啊？你自己諗啦。佢細細個都被培訓得咧冷酷無情嘅時候咧，咁我相信佢大個嘅時候都係一個人魔嚟㗎。咁好啦，仲有其他原因咧係會有呢啲食牛肉乾嘅。咁我查翻咧，佢有啲特定嘅變態殺人狂咧、連環殺人犯咧，佢特別係愛好咧係試人肉嘅。點解咧？咁有好多呢啲咁樣類型嘅變態連環殺人狂咧，佢咁樣做咧，佢想擁有呢個絕對嘅佔有欲啊，其實都幾恐怖嚇。佢為咗佔有你，所以最後就食埋你，哇！好恐怖，即係成為佢身體一部分。咁呢一個嘅兇手 Jeffrey Dahmer 就係咁樣樣啦。冇搞錯咧，佢應該係一個男同志咧，係專係咧向啲男性去下手噶。咁另一個咧，有一個係變態嘅色欲啊，佢係透過一個人食人嘅過程咧，去達到性興奮嘅，好恐怖。性興奮啊，係透過一個吸食人肉嘅過程裏邊嚇死人啊！真係。另一方面咧，佢當佢咁樣去食咗人嘅時候咧，佢得到嗰個人嘅靈魂也好啊，佢靈力啊佢所有嘅 power 咧都係透過吸食咗佢啦，一切都歸我咁樣啦。咁呢個圖畫咧就可能有啲似 District 9咁樣咧。咁呢個圖畫可能有啲似 District 9咁樣咯，我記得。咁你記得當中係 District 9裏邊咧，仲有啲係山寨王噶嘛。咁有一個跛腳嘅黑社會大佬就好想要有啲外星科技，操控到外星科技，但係你又需要有外星嘅基因先可以控制到外星科技嘅。所以好多時候咧，佢就食咗嗰啲外星人啦，希望吸取佢哋嘅能力，即係當有少少好似係非洲巫術嗰種啦，係透過咧係獵食對方嘅時候咧，吸取對方嘅所有精華同埋能力嘅。咁呢一種咧係一個虛幻嘅信念啊、信仰裏邊啦。可能佢有啲可能覺得要受感召啊！哎呀，神叫我食啊！可能咁樣啦，黐咗線啦。咁有啲咧係佢自己嘅人格不健全嘅。咁佢喺度分析係咩咧？即係譬如話有一啲頭先漏咗呢隻字咧，呢個係一個嘅施虐狂啊 ，sadism 根本係變態，佢中意虐待對方，佢唔視對方為人嘅，佢視對方係一個禽畜嚟嘅啫。所以點解佢可以落得了手啦？有一啲咧就係本身咧佢受過一啲細路仔嘅時候咧受過性侵啊、創傷啊等等啊，咁唔係個受創傷佢都會咁樣食人。但喺度就強調一樣嘢咧，佢細個嘅時候咧被遺棄啊，或者被咧虐待啊，或者社經地位好低，所以未必絕對有一個咧劃一嘅原因嘅嚇。咁但係咧。受虐待，尤其受過性虐嗰啲咧，係令到佢個心靈扭曲，呢個係真嘅。咁係咪下一步就食人咧？就未必咁啊，見仁見智嘅。但係數據上嚟講咧，如果係細路仔係受過性虐等等咧，或者有身體受虐待嘅時候咧，佢哋傾向變咗食人魔嘅機會又會高啲啊。咁最後咧，有啲佢真係腦部咧缺乏咗一啲嘢嘅，可能腦受損嘅時候咧，佢控制唔到自己一啲嘅慾望啊、慾念啊，或者咧佢根本就冇咗一啲基本一個常人有嘅道德批判，或者譬如有一個憐憫心嘅時候，你就唔會亂咁傷害人嘅。佢冇咗一樣嘢嘅，佢哋視對方咧為一個物件，或者為一個牲畜啊。尤其是咧，如果早期嘅時候咧，佢哋會縱火啊，或者對啲小動物好殘忍嗰啲咧，其實都預示咗佢嘅心靈係好扭曲同埋反社會人格㗎。
咁吸收融合學上面已經講咗啦，咁就講下 District 9嗰做例子啦。咁最後咧，從歷史上面咧都睇一睇究竟食人係咩回事咧。你歷史上嚟講咧，咁其實係屢見不鮮嘅，咁但係聖經咧都好直接咁記載咗，因為嗰時咧嗰啲列王犯罪啊，咁俾人圍城嘅時候咧，全城饑荒咁點咧？咁喺列王紀下6章28至29節嗰度記載，兩位婦人為咗生存咧，做一個非常之逆倫同埋唔道德嘅交易，就係話啦，今日咧你就將個仔俾我食啊，第二日我就將我個仔俾你食。咁當然啦，我唔知係咪第一個婦人咧，佢真係餓到真係黐咗線咧，佢就真係將個仔拎出嚟。咁到第二日嘅時候，到你俾你個仔我嚟食啦，咁人哋梗係收埋個仔啦。咁所以佢就去咗皇上嗰度告狀啊。咁所以皇上咧就好嬲啊！既然仲係咁嘅時候，做乜仲敬拜神咧？咁就先知就話佢咧，糾正佢係你自己拜假神啫嘛，拜異邦嗰啲嘅邪術。以至招致咧依家嗰種嘅殺身之禍啦，如果累到全城嘅人啦嚇，咁聖經好直接咧去記載呢個嘅悲劇。咁如果係聖經都咁寫落嚟嘅時候咧，好多時候人類歷史上面咧一遇到饑荒，人食人咧係屢見不鮮嘅嚇，所以簡單嚟講就係因為冇嘢食。咁其實講真，其實可唔可以去係食樹根咧，食番薯咧？我諗總有吧嚇，咁但係佢嗰個喺城裏邊咧，俾人哋圍住就冇計啦，去唔到其他地方嘅。咁另一啲嘅情況咧，可能大家有聽過嘅。咁其實網上咧都有唔同嘅 YouTuber 咧，有個做過好詳細嘅記錄㗎啦。咁而家都值得講一講嘅，你當拋磚引玉啦。咁另一個咧就係剪霜嚇，剪霜就係講緊咧，其實商朝點解係一個茹毛飲血、食人好風行嘅朝代咧？因為從佢好多個象形文字啊、嗰啲甲骨文解讀裏邊咧，咁其實就都可見一斑嘅。譬如話姜人用嗰個姜字咧，點解羊同個人係放埋一齊嘅咧？咁其實就係話視嗰啲姜人唔係人，視佢哋同羊一樣咧，可以用嚟獻祭嘅陰公。咁同埋咧，佢見到佢哋好大個鼎攞嚟做乜嘢咧？嗰啲鼎攞嚟煮嗰啲嘅戰俘嘅。好恐怖！點解會知道呢？因為佢哋有確實嘅證據啊！佢哋有人祭啦，同埋人殉嘅呢兩種咧，好顯著嘅殘酷文化。佢哋當佢發覺嗰啲安陽殷墟嘅時候咧，你掘出嘅甲骨文啦，同埋你掘出咧，即係嗰啲嘅殘骸，人類嘅殘骸啊，骨頭啊，你會見到佢有特殊嘅牙痕啊，或者切割方法嘅時候，你就推敲到咧，其實佢哋都係啲嘅人祭啦，甚至係有人食人嗰個嘅活動㗎。咁佢話啦，甲骨文裏面呢個姜字咧出現嘅頻率係高到咧係嚇死人嘅。換句話説咧，其實嗰一帶嗰啲異族人身份咧都係會被獻祭嘅陰公。尤其是係長期咧，商朝同埋姜人咧處於戰爭狀態啦，一輸嘅時候就做戰俘啦。咁應該情況都有啲似南美咧嗰個印加民族咁樣㗎，印加文明。咁應該再講。咁所以個身份地位上面咧，商朝人佢因為迷信啊，佢需要再祭祀佢哋嘅先祖啦。佢哋認為咧，啲姜人喺身體壯健啱啱好啦，就係最上階嘅祭品啦。之後有時我心諗，咁你又唔將你自己成為祭品，你係都要獻，你係都要獻人哋嘅。咁樣都係魔鬼嘅作為，佢自己咧去揾一啲嘅理由咧，去 justify 合理化自己一啲變態嘅舉動啊。咁同埋咧，都係有呢個推論嘅時候咧，所以話到嗰時有商朝嘅紂王一個魔君啦，同埋阿妲己咧。即係點樣酒池肉林咧？就唔係話即係花天酒地夜總會咁簡單啊！極有可能嗰個酒池肉林嗰啲肉林係咩肉咧？大家明啦所以咧，某程度咧，喺《霸王神劍》第一集咧，都有少少呢一種酒池肉林嗰種恐怖感嘅。嗰時阿樂咧就去到一個拜邪教嘅殿宇裏邊嘅時候咧，個邪神咧佢開始變條蛇啦。咁變條蛇唔講啦。咁但係咧，當佢就係俾所有人圍剿嘅時候咧，佢就係拱冧嗰碗熱辣辣綠色嘅湯啊嘛！一拱倒翻去嘅時候，哇！碌落地嘅除咗係綠色嘅湯咧，就係啲頭骨啊、人骨咁樣咯。嗰時候細路仔睇我都哇，好 shocking 嚇！係人肉湯、人肉羅宋湯、食人肉嚇。咁其實某程度佢有佢典故啦。咁當然佢未必係跟翻商朝啲人食人或者以人祭啊為咗一個典故啦。咁但係有好多嘢你會東西嚟講咧或者電影某程度佢都反映咗一啲嘅現實啦。咁同埋一個宗教嘅震懾作用啦。你仲同反抗啦，懟冧你之外咧，
仲係食埋你啦，好恐怖啊！咁最後咧，佢有啲嘅字體咧，佢講到好恐怖嘅，即係唔同嘅殺法又有啦，哇！即係呢啲政治懲罰呢啲喺《史記》嗰度記載，咁我都有一代嘅魔君紂王將伯邑考呢個周文王之子製成一個肉羹俾周文王食，仲問你好唔好食啊？咁樣咧，呢個係你個仔啊？咁樣哇，好恐怖啊！又仲有啲出土咗啲人頭骨嘅青銅碗咧，當係即係將佢做祭品之外咧，你仲將佢做一個嘅器皿真係凄涼啦！咁點解消失咧？咁呢個暴君暴政梗係要完結啦，所以先有周朝啦，要重呢個禮就咁解啦咁好啦，咁我一跳到去南美印加文明啦。咁印加文明佢就話咧，其實同商朝唔同，但係坦白講，你點唔同法其實都係一個好唔文明嘅做法嚟嘅。咁你睇阿拉涅圖嘅時候咧，你點樣又係啦，又將啲戰俘拉上去佢哋嗰個嘅金字塔最高嘅裏邊就祭神啦。開膛切腹就攞個心臟出嚟啦，又一腳踢佢落去咁樣啦。咁佢發掘嘅裏邊都見到有唔同嘅骨頭嘅牆因為一串串咁樣去穿魚蛋咁樣一棟棟起去啦。其實發掘咗出嚟咧都係嚇死人嘅，即係你可以用嗰個骨頭嘅數量去推算翻昔日嗰個獻人祭嘅數量係幾咁頻繁同埋恐怖同埋當其時咧，葡萄牙人咧去到佢哋印加帝國嘅時候咧，有啲目擊同埋筆述嗰個嘅見證都講翻，哇！入到去一種血腥味好難頂咁樣咯。咁當然佢當中有一啲嘅人祭咧，有少少唔同嘅。咁其中一個唔同係咩咧？佢會有啲係自願嘅佢有一種做法就唔係話係獻出心臟啦，就唔係嘅。佢有一個做法咧，譬如話係凍死啦，你自己凍死啦上到山嘅裏邊低溫缺氧之下，你當係獻俾你就將自己獻俾神。咁我嚟做咩咧？其實有時可能應對天災啦，或者有時啲皇室重大事件啦，新皇登基或者老王駕崩咁樣，總係要獻啲人咁啦。又或者咧，有啲酋長獻出去自己仔女咧，希望就係向印加王咧表現自己嘅忠誠，就向當時嘅印加皇帝咧表現忠誠等等啦。咁所以呢一部分咧，佢就多咗少少係自願性質嘅。咁當然亦然絕對有不自願啦，被人重擊啦，被殺啦，頭先開膛切腹啦等等啦。咁呢度有好簡單，即係問咗 AI 一個對比嘅，但係咪一個絕對咧？我覺得你自己咧係需要去 fact check 嘅。咁佢就話咧，印加嘅人就係完美無瑕兒童啦，但係頭先我都講咯，一定有戰俘嘅。咁呢啲係自願嘅，不自願嘅。咁呢啲某程度有一啲係自願，但係不自願嘅都唔少啊！我自己覺得係咪啊？一個出於恐懼，呢度冇恐懼唔會啦，唔好玩啦。呢個係大規模、小規模冇錯啊！你自己覺得係光榮，我相信肯咁樣做嘅人真係小規模啊！你被逼嘅係多啊嘛，陰公。咁今日咧喺一個簡單嘅拋磚引玉咧去講解點解會有人食人呢樣嘢。咁最後咧，即係坊間甚至 Gemini 都冇講嘅，就係你拜撒旦教嘅時候咧，或者入會儀式嘅撒旦儀式嘅時候咧，某程度會唔會其實都係學一啲咧外星種族，尤其是有啲外星種族咧，佢係試人肉、試人血嘅時候，你咪模仿去學佢咯。即係舉一個相仿嘅例子啫，相仿例子，譬如有啲印加人咧，佢就將出世嘅 BB 咧就紮實佢，又紮下咧，紮到個頭顱咧係咁好長咁樣樣。咁呢啲係後天咧係逼使你自己個頭骨咧變形啊。咁你同一啲真係外星混種嚟講，本身個頭骨係長形嗰啲係唔同嘅有分別嘅其實。但係 anyway 咧，你會見到啦，當其時啲嘢某一啲嘅人類、某一啲嘅民族咧。佢哋會模仿，如果你真係見到啲外星種族啦，嗰啲外星種族佢主動接觸佢哋嘅時候，佢哋仰慕嗰啲外星種族啦，佢哋會模仿嗰啲外星種族嘅。如果佢哋個樣係咁，佢哋模仿都想好似嚟咁，因為佢哋當咗佢哋係神啊嘛。佢哋有可能更高嘅文明啊，更加犀利嘅武器，甚至有啲識飛嘅等等啦。咁所以一樣啦。如果有啲嘅外星嘅種族去試人肉、試人血嘅時候，咁所以咪有啲人就係模仿佢哋咯，就仰慕佢哋啦，所以都跟住咁樣做咯，佢哋當鸚鵡學舌咁樣樣啦，然後就自欺欺人，以為自己都係高人一等咯。咁所以今日咧係一個拋磚引玉咁講解啦。咁當然你有興趣嘅時候咧，你需要自己嘅繼續再 fact check 嘅。咁我梗係唔希望咧，呢人食人嘅慘劇係繼續發生啦。
當我哋而家睇緊網上一啲嘅短片嘅時候咧，見到啲小朋友真係好驚好凄涼。其實依家呢啲小朋友都唔知去晒邊度係咪俾人哋即係性侵致死啊？又或者即係成為人哋肚腹嘅食物非常恐怖。但係當佢哋受緊一啲嘅災難嘅時候咧，其實同一時間嗰一刻我哋做緊乜嘢？其實我哋嘻哈好開心嘅喎，可能正常嘅翻工，有正常翻學，但係原來世界另一邊某啲角落嘅時候咧，佢哋活喺人間煉獄嘅裏邊，好凄涼。特朗普咧，佢真係認真嘗試去制止呢啲嘢，身體力行去制止呢啲嘢，寄望就係每一個嘅政府，即係去善用佢哋嗰個系統，盡佢嘅能力去制止啲人口販賣啦。呢個係至少咧，我哋可以做到嘅。我哋密切關注啲嘢咧，亦都好似頭先開頭分享所講，將所有嘢公諸於世喺日光之下，咁更加咧係叫呢啲惡魔俾佢哋知道，其實我哋大家都知道。地上面有法律嘅制裁，好似而家特朗普咁樣，一定要爆晒所有嘅檔案，亦都要查之外咧，我都相信咧，我哋死後都有一個審判嘅嚇，人人都有一死啊，死後有審判。如果你歡迎以上嘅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